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。我的腳下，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放無風沙。聘禮早就送咗落山，你取妾呢一件事係勢在必行。到而家你都仲要同我糾纏呢一個話題，作為一個男人，你會唔會覺得自己旁媽咗啲呢？二娘為咗我哋宋家有後，怕俾人講大薄東陽，呢份心意，東陽真係受之有愧。但係既然二娘咁講面子，點解又要揾一個不祥人加上嚟？咁咪仲招人多説話，話二娘你有心戲弄東陽？乜嘢不祥人？我已經落山查過，你同我娶嗰個叫家春芬嘅女仔，喺家家宅聲名好差，家家戶戶都知道佢天生命硬，克死親人。我仲知道佢曾經同人有過婚約，但係最後都係嫁唔出。如果二娘唔相信嘅，但係可以揾人去再查清楚。二娘為東陽立妾嘅心意，東陽好明白，但係東陽唔想做人咁短命。呢頭婚事，就算做咗聘禮，都就咁算罷啦，好嗎？可能係我哋母子緣薄，關係唔得親近啩。幾時我自己嘅仔咁都順命你升上，我都唔知道添。我有幾順，都唔及族人心順咁就夠啦。啱嘅，族人着緊命理，我固然唔可以攞嚟拗氣。同一個道理，你咁多年都冇仔生，何嘗唔係因為你命硬，先至會同血脈相克啊？如果我幫你娶一個命硬嘅女子翻嚟，正正就可以受得住，正正就唔會好似朗月咁，成世都知唔到你福。二娘你咁講，即係唔再講道理啫。道理係我要宋家長房有後，道理係我唔要俾族人當作笑柄，道理人哋始終都係黃花閨女，我唔可以話退就退，道理從來都係我呢一邊㗎啦，你好清楚㗎。官啊，啱啱炸起啊，睇熱啦嚇。梁真，東耀啊，自己出去玩。哦，小心啊！揾我有時候登家。山下邊一戶姓家嘅，種種傳言，你一早就知㗎啦。聽過下啦。係媒人婆叫我哋心急，先揾唔到一戶好人家，定因為你專登要佢哋咁運啊？當家你唔係介意啊嘛？係嗰個女仔嘅八字唔係幾好，一生出嚟就黑死咗兩個大佬。2年前同阿東升少爺定過親，不過因為東升少爺俾人點添燈，佢有得嫁變咗冇得嫁。自此之後就俾人傳咗做不祥人。你要做呢一件事之前，點解唔先同我商量下呢？當家，你唔係話要揾個人翻嚟逼阿東陽少爺出洋相，俾全族人都知道佢冇本事傳宗接代？不原來你想同佢娶老婆㗎？要東陽佢自暴其短，先唔好俾佢揾到藉口。我叫你揾一個女子翻嚟，唔一定要門當戶對，求其揾一個身家清白咪得咯。你何必多此一舉呢？姓宋嘅男人啊，冇一個好人㗎。娶一個好嘅女仔翻嚟，盞糟蹋咗佢。與其係咁，不如倒翻轉頭，要佢冇仔生之餘，仲要佢成世俾人黑住，咁唔好咩？當家，你唔係到今時今日話我桂蘭做得過分啊嘛？我講過，我唔想節外生枝。況且我人前人後都話係為宋家長房有後着想，先幫東陽去娶妾。而家你揾一個咁嘅女子翻嚟，只會招人話病，到頭來咪又句句掛喺我呢個做阿娘嘅身上。咁好啊，既然當家係唔中意嘅，我聽日落山取消咗呢頭婚事，叫媒人婆上嚟自己同你傾啊。我桂蘭以後都唔會自把自為，因為我冇本事。夠啦，算啦算啦，我唔想呢一頭親事再拖落去。我唔理你揾算命先生又好，陰陽先生又好，總之就話俾所有人知，呢個女子同東陽嘅八字係相夾，係天造地設嘅一對。之後呢個女人嘅傳言，總之唔好俾我再聽到就係啦。當家放心啦，當家嘅事即係我桂蘭嘅事，我以後會小心啲嘅。
難整嘅嘢冇食咁多啦，跟梁生返帳房計數。一個冇子冇後嘅男人，試問點可以幫族人振作自強？你講乜嘢？你係我兄弟，我唔怕同你講，朗月咁多年嚟都冇所出，其實係唔關佢事。頭嗰幾年，我同自己講，可能朗月細個已經嚟咗我哋屋企，大家似兄妹都係似夫妻，所以有啲嘢我做唔到。我以為日子耐咗，一切就會冇事，但係日子一日一日咁過，我唔想朗月俾人笑，俾人怨，所以舊年我出過省城，揾嗰個西洋大夫睇過，但係結果呢件事你肯定二娘唔知啊？如果佢知道嘅，一直以嚟佢就唔會怪晒朗月。本來我都係咁諗嘅，但佢身為當家，又係你二娘，為咗長房有後，佢必定要幫你娶個妾侍，咁先可以對族人有個交代噶嘛。但若果你有仔生，亦都可能對佢造成威脅，呢個道理你冇理由唔明㗎。你意思係話二娘一心一意要揾呢個女仔嚟揭發我？呢啲都係我估嘅啫。就算二娘真係察覺唔到，佢都放一個佢信得過嘅人喺你身邊，起碼可以監視住你啊！以佢嘅為人，我絕唔相信佢做一啲對自己冇利益嘅嘢嘅。再講啦，另外嗰個女人，若果俾佢知道你嘅問題，佢絕唔好似阿嫂咁幫你保守秘密。所以你講得啱啊！呢個女人係絕對唔可以上山嘅。但係而家我仲可以做啲乜嘢？若果阿嫂能夠喺個女人入門之前有喜，咁你就大條道理可以推咗呢頭親事。你要朗月有喜？東陽，要得到一樣嘢，就要放棄另外一樣嘢。做人嘅道理，從來就係咁樣。小心啲啊！做乜嘢？呢個咁醉嘅嚇？慢慢。中意飲就飲，醉就醉。有邊可以管到我？好嚇，休息下先嚇。去邊啊？我打水俾你洗面咯。打水？我知道你係唔想見到我，你唔准走。東陽啊！東陽你做乜嘢啊？東陽啊！做要丈夫要做嘅嘢啊！東陽唔好啊！東陽你唔好啊！東陽啊！東陽啊！唔好啊！你激到我東陽。真係做丈夫要做嘅嘢都做唔到，我根本就唔係男人。東陽你唔好咁啦，你個病一定醫翻好嘅，你唔好咁啦嚇。東陽，唔得好又點？後來要做嗰個女人，就嚟入門啦，趕得切咩？同星講得啱，要做當家就要有後，嫌我生唔到，應該揾第二個同你生。東陽你講咩話？只要有後，我就可以名正言順做個當家。總之你咁好功夫啊，就要用3行到先。
你係咪覺得我冇用，令你好失望？只要你哋一落山，用1晚嘅時間，就有機會可以扭轉乾坤啊！不過算啦，根本太難為你哋啦。就算我肯咁做，朗月都唔肯應承啦。我已經係一個冇用嘅丈夫，你叫我點樣求佢啫？對唔住，我真係做唔到。東陽啊，你唔好講下多事啊。雖然你肯繼續俾二娘做當家，但係唔應該放棄自己㗎。你知唔知啊？頭先你玩陀螺嗰陣，我真係差啲認唔到你啊！嚟，就當琴日咩都冇講過。做兄弟本來唔應該講咁多嘢嘅。今日有酒有本，我哋飲杯。呢幾日東陽有冇同你講過啲乜嘢啊？東陽佢冇講過啲乜嘢啊？佢冇怨我咩？冇錯，嚴家鋪男女女都識飲酒，但係飲到好似佢咁，醉到嘈喧巴閉，就真係好少見。唔怕老老實實同婆婆講啊？東陽係咪仲怪緊我，冇同佢商量就幫佢取妾呢一件事啊？我諗係因為東升大哥佢可以翻返入祠堂，東陽替佢開心，咪同佢飲多2杯咯。東陽又點會怪婆婆你呢？佢唔怪我，咁你呢？點會呢？婆婆，我都係女人，當年有幸嫁入嚟係做田房，唔係做妾，點都叫做唔使將個夫君同人分一半啦。而家同你比，我當然明白你難受得多。朗月啊，你要怪嘅就怪個天對你唔公平，唔俾你個肚爭氣。我係做宋家嘅女人，為嘅只係為宋家有後繼，以後可以世世代代叫有個人裝住香俾祖先咁解啫。如果將來個女人都一樣係冇呢個本事嘅，婆婆都會係一樣，幫東陽娶第3個、第4個。呢種日子你肝糖忍受唔到，咁以後點忍受落去啊？個中道理你總要明白，係嘛？東升大哥，大嫂，東陽佢喺度啊，入嚟啊！頭先飲多咗，我幫你孭佢翻去啊！唔好啊！你一孭佢，盞佢又醒，等佢休息多陣啦。況且我今次嚟係有啲嘢想私下同你講。我以為打鐘嘅事，東陽唔敢同你講添。我知呢件事可能係大嫂你啊，而且東陽都唔願意你咁做㗎。東陽佢真係講過話唔想我咁做。佢唔想，但亦都明白呢個冇辦法裏面唯一嘅辦法。佢想放棄嘅，但個心偏偏放唔低，所以好似而家咁咯。只要飲醉咗，就唔使再痛苦咯。既然呢個真係唯一嘅辦法，咁我哋大家唔好再猶豫咁多。尋晚你喺東陽間房門口聽到佢所有説話，所謂酒後糊塗，東陽亂講説話都唔一定，唔能夠作準。佢哋2個成朝啊去咗東升屋企，乜真係咁多嘢傾咩？分明啊另有打算。我冇話唔想去搏呢一個萬一，如果唔係，我頭先都唔需要同朗月講咁多説話啦。咁你同佢講咗啲咩啊？
東陽可能為咗做呢個當家，會真係願意俾自己妻子同第二個男人床上打種。但朗月始終都係婦道人家，再愛佢丈夫，佢都未必願意咁做。所以你總要俾啲説話佢聽，等佢驚，等佢心慌，佢先會下定決心。咁即係話，當家你一早試探咗朗月嘅口風？正如我頭先所講，一切都只係猜測。而家我哋可以做嘅就只係等。等？仲有咩好等啊？如果佢哋真係諗住借種嘅，佢哋要行事嘅地方一定唔係嚴家鋪。我而家就要等佢哋兩公婆俾一個理由，一個平常不過但係需要出外2、3日嘅理由。只要佢哋咁做，我就可以肯定我哋嘅猜測係冇錯。我一直處處都為我哋長房聲譽着想，唔希望將呢個瘡疤揭得太暴露。但如果佢哋真係咁做嘅，佢哋就唔可以再怪我呢個當家捉賊拿贓、捉奸在床。行把啦！我哋再去摸多一次。都行到呢一步咯，摸唔摸有咩關係啫？有。我哋為咩要係咁？我哋做埋啲有歪倫常、喪德敗行嘅事，為咗乜嘢？就係為咗宋東陽喺鄉紳婦女面前有個仔，可以有一個同二娘爭當家嘅仔。但係如果到頭來個天唔肯俾個仔我哋，咁你行呢條路落去做乜嘢啊？唔好咁啦，東陽，我哋咁樣做都係逼不得已，想唔想做同可唔可以去做根本就係兩回事。今日我宋東陽究竟係為勢所逼，因為天理不容，我今日就要有個明白。東陽啊，今日我哋行得呢一步，就一生一世冇得回頭。既然係咁，我哋就要有一生一世嘅勇氣行落去，你明唔明啊？就喺呢個時候拉住我啦！既然老啲爺都已經肯俾個仔我哋，你就唔好再講面子，再猶豫，痛痛快快咁行埋呢條路。做完我哋應該要做嘅事之後，你就俾我忘記一切一切。我已經冇咁嘅本事，我真係冇啦。你個心咩都唔好諗啊！學我咁樣乜嘢都唔好諗，咩都唔好諗啊！我冇諗過自己，一樣以嚟我都淨係諗到，我怕傷害咗你，我唔想再傷害你，我唔想再傷害你。東陽，我喺山下面等咗你一日一夜，地方我打點好，人我都安排好，再等緊我哋，都已經行到呢一步啦。而家至嚟話放棄，值得咩？我知道你為我出頭做咁多事，係辛苦咗你。我落山奔波勞碌，唔係為你，係為宋族，為咗宋家將來有一個有打算有大志嘅當家，所以我唔希望俾你話你冇仔生。但你而家至嚟同我講，你唔想你宋族人嘅生死啊？
宋志陽嘅將來我要顧，但係朗月嘅感受我唔可以唔理。佢待我委屈實在太多，我唔可以再傷害佢。你唔謝總，顧之然做唔到當家，就連朗月亦得一隻俾人話佢冇仔生㗎。你話到時日子又會好過咩？東陽啊，就當我哋宋家欠咗佢呢一世啦。從此當家呢個位，你唔可以唔爭嚟做㗎。就算我宋東陽真係無兒無女，我都可以爭呢個當家嚟做。你可以咩？我可以。我之所以唔安身立命，坐喺屋企收田租，反而要親自落田，我就要話俾姓宋嘅子侄聽，人係要自力更生。我知道我要做第一步，做得有成績嘅，佢哋就會明白我呢個父身。就算我真係冇仔，佢哋都唔會嫌棄我做當家。再講，就算佢哋真係唔俾我做當家嘅，只要佢哋明白我呢個做人嘅道理，我就已經心滿意足。咁如果由始至終佢哋都唔明白咧？就係因為我哋成熟嘅，實在冇一個人似樣。我只希望有個強者企出嚟，教佢哋點樣做人，命令佢哋點樣做人，指令佢哋點樣做人，而唔係知佢自強不息，自己醒覺自己點樣做人。打總嘅事我已經決定咗，當家嘅事遲啲再算。總之我唔可以再委屈朗月。你自己要清楚嘅，我個肚唔爭氣，你嚟就有藉口娶多個人上山，到時咧咪多個人委屈有分別咩？咦，個玉佩好靚啊，嫁妝嚟㗎？我大哥話呢塊玉佩喺屋企家傳之寶喎。你屋企人對你真係好啊！嚟，我幫你啊！唔該。我屋企人咧淨係識對我呼呼喝喝，我真係冇大小姐你咁好命啊！春芬啊，我哋一齊嫁上山之後，唔知有冇機會再見面㗎？不過點都好啦，以後唔好叫我做大小姐啦。我知，以後要叫你做嚴少奶奶至啱啊嘛。叫我明鳳得啦，知道嘛？嗯。明鳳，咁夜都未瞓嘅，你點可以咁粗心大意㗎？你睇，整傷咗明鳳啦！對唔住啊，大少爺，對唔住啊，我唔係有心㗎，對唔住啊，對咩事啊，大少爺？你個女啊，整傷咗明鳳塊面，明鳳聽日就出嫁啦，叫佢點見人啊？哎呀，乜你咁唔小心㗎？即係陀衰家冇鬼用㗎你啊！夠啦，根本唔關春芬事，你哋唔好怪責佢啦。春芬啊，我冇嘢㗎啦，你唔使道歉啊。你快翻過去預備下自己啲嘢先啦，呢個功夫唔使你做啦，快翻過去啦。對唔住啊，大小姐，對唔住大小姐，係冇鬼用㗎，我會鬧佢㗎啦。點可以整翻人個面得㗎？啲莊稼人真係粗手粗腳㗎嗬！嚟啊，俾大哥睇下你有冇事？少少道紅痕啫，使乜鬧到春芬咁厲害啊？大哥都係緊張你呢個妹啫。緊張我呢個妹，定係緊張一件就係賣出嘅貨品有咩損傷嘅話，人哋退貨啊嘛。明鳳，你點可以咁諗大哥嘅咧？其實大哥都好唔捨得你出嫁㗎，不過父命難違，既然阿爹已經作咗主，大哥只有依從啦。夠啦哥，你呃咗我咁耐，你唔攰嘅咩？阿爹嘅病一直都未好過，由一開始我已經估到阿爹根本冇可能為我一頭親事作主，由頭至尾都係你嘅主意嚟嘅。如果唔係你嘅銀號欠落嚴萬希嘅錢，我根本就唔使嫁到袁家鋪咁遠。阿爹作主又好，大哥作主又好，今時唔同往日。你嫁到俾嚴家鋪嘅大當家，係你嘅福分，並冇難為你啊！事到如今，唔好諗咁多啦。夜啦，早啲休息，聽日安心咁出嫁，以後大家就有好日子過。
我真係好唔捨得你啊！你雖然係做人妾侍，但始終都係嫁上山，食得山上嘅米飯就係你嘅福氣啦。不過你要記住啊，至緊要同夫家傳宗接代。如果唔係啊，以後嘅日子會好難過㗎，知道嘛？你以後要好好保重啊！平安，拜託你啦！得啦，曾家老爺。阿女保重啦！
備下。對我不薄，一次過俾我遇到兩個咁靚嘅女人。睇呢件衫嘅貨色，似乎你先至係嚴萬禧嘅新夫人喎。老闆，郭先生，究竟咩事啊？工廠兄弟收工準備去飲你嘅喜酒，佢哋之前已經清楚打點過一切㗎，發現冇電燈亦都冇留低火種。我就留低咗錢包，翻轉頭先見到起火。知唔知有幾多個火頭啊？喺天井同埋貨倉嗰邊。咁呢個火有咁大，應該唔係蔓延過去，火頭唔止兩個㗎。大哥，你意思係話有人放火？老闆，你放心啦，好在我發現得及時，我已經叫啲兄弟將啲火藥搬開，所以場火唔係好大，應該冇問題啊。國基，小翠，你嚟做咩啊？我哋走緊火啊！唔係啊，城門門房啱啱去長城馬上山，佢哋話見到有馬賊嘅行蹤啊，好似喺嚴家鋪10里外駐紮啊！真有咁嘅事？係啊，門房嘅人正想喺大宅嗰度向嚴老闆你交代呢一切啊！大哥，先有馬賊，後再起火，呢兩件事一定冇咁湊巧。郭基叔，救火嘅時候麻煩你。郭基嬸，通知所有嘅婦孺俾入屋。哦。漫天。打來接受各資質，喺城牆上每10部火個火把，分頭站崗把守。係啦，哥。若然呢場火真係人為嘅話，咁即係話馬賊之中依然仲有內應喺山上面，我哋不得不防啊！呢我當然明白啦。老闆，喺火場裏邊發現個煙頭啊！來人啊！將無緣無故拉我嚟呢度啊！就算到嚴家鋪，都唔係姓嚴嘅話事㗎，一日有王法嘅。王法？今年係民國21年，你同我講王法？嚴老闆，麻煩晒你13叔。嚴萬禧，你咁做算係咩意思啊？你同我小安無從，我咁做就算要交代嘅話，都唔係單單對你一個。剛才我吉慶堂有個貨倉俾人放火，與此同時亦都收到消息，話山下有馬賊集結，所以我相信係馬賊喬老二暗中派人上山放火，想聲東擊西，意圖不軌。就算馬賊派人搗亂，都與我無關㗎。係咪與你無關？一陣間嚴老闆自然會審個明白。要審嘅，唔該先話我聽，你憑咩根據懷疑我？好啊，呢度有一個煙屁股喺縱火現場發現，煙係山西出產嘅土煙，只有距離呢度10里外嘅流水陣至有得賣。而近10日以嚟，整個嚴家鋪所有嘅外公外奴當中，亦都只得你哋5個係從渡頭上山，所以我敢肯定，呢一個煙屁股一定屬於你哋5個其中一個人嘅。廢話。單憑呢個煙頭就縱火嘅人留低㗎啦！哼，你吉慶堂工人留低唔得嘅咩？穩在！我哋嚴家子弟點會唔知道喺吉慶堂工作係唔可以隨便生火食煙嘅？只有你哋啲外來人先會露出馬腳。外來人？嚴家鋪除咗姓嚴之外，唔通冇我哋姓宋嘅咩？外來人固之然可能就係馬賊同謀，但係自家人一樣可以懷恨在心。勾結馬賊，禍害於人。原來由始至終，嚴老闆嘅矛頭一路都係指住我嘅。偏見呢一回事係人之常情。當年係我點你天燈，好多人都知道，所以我懷疑你心心不忿，勾結馬賊，想翻嚟向我報仇，咁都好合情合理啊！簡直係笑話。
我宋東升一個恩怨分明嘅人，嚴老闆身為族長，當日點我天燈，都為嚴家鋪執行家法，以正歪風。我宋東升既然有錯，就算受罪，都係理所當然。照你咁講，即係話你自己冇放火。冇。就單憑你一個冇字，我放咗你嘅話，對其他人都唔公道。咁啦，李直當然係氣壯噶啦。咁就要辛苦你。如果你過到呢一關嘅話，仲係講個冇字，我放你都放得有道理啊，係咪？同我打！係，玩住我，玩住我，停手啊！做啊！點解你唔過到你亂咁打人㗎？你哋宋族嘅當家就算上門，都唔敢叫我停手，你有咩資格啊？13叔，同我照顧東陽少爺。係。你哋繼續打。停手啊！你無憑無據就喺度冤枉佢，停手啊！停手啊！東升，停手！點啊？係咪仲有講冇啊？根本呢度講冇事實，就算我話冇，你都當咗我係馬賊同謀。你都幾聰明啊！冇啊！點解？大哥，大哥，大哥冇啊！大哥，大哥你聽我講啊！大哥，今日始終都係你拜堂嘅大喜日子，你無謂咁做啊！邊個替我殺咗佢嘅就重重有賞。捉住佢！係，你做咩？放開我！放開我！嚴老闆，係你叫我開槍㗎！放開我！你都知道唔係佢啦。辛苦你。根據賊匪同黨向我哋招營所講，我哋嘅人真係喺南邊斬石溝發現到大批馬匹集結過嘅痕跡。咁家陣啲馬賊咧？好明顯啫，因為我哋昨晚救火及時，亦都冇亂到陣腳，加上我哋及時捉到佢哋嘅內應，冇俾機會佢搗亂嚟再聲東擊西。啲馬賊覺得唔可以乘虛而入，自然唔敢貿然上山，暫時撤退亦都唔出奇。咁即係話一個賊都冇見過啦。哎呀，啲馬賊走晒咪好咯，唔通你有人見到佢啊？冇，我喺度諗嗰個所謂馬賊內奸，到頭來可能只不過係一個普通人，因為屈打成招，而亂講説話，要勞煩二少爺揾人通山走咗一趟啫。東陽夠啦，依家唔係講呢啲嘢嘅時候啊！關於昨晚宋東升嘅事，我確實係欠佢一句對唔住。難得嚴老闆終於承認對東升有偏見。對東升有偏見嗰個唔係我只不過利用呢一點嚟引個內奸出嚟啫。人人都知道，當年係我點佢天燈，今日絕對唔會容許佢留喺嚴家鋪。既然係咁，個內奸一定會相信我係想公報私仇，亦都相信當佢執起支槍幫我殺咗宋東升，佢自己就有安全脫身嘅機會。其實我早就將支槍嘅安全掣反上，子彈退出。一般尋常嘅工人佢又點會識開槍？既然佢識，亦都代表佢嘅身份係不尋常。原來嚴老闆係用苦肉計呢一招。咁嚴老闆呢一招唔單止係機智過人，仲有石二料添。嚴老闆其實佢咁做係迫於無奈。東升今次雖然係受咗啲苦，不過佢總算係替嚴家鋪化咗一劫，可以講得上係將功補過。係好咯，早知係雨過天青，嗰啲馬賊咧又冇上到山喎，真係還得神落啊！
大哥，而家馬賊空群而出，必有所圖。我估事情唔會咁快告一段落。聽下又似喎。嗱，以往啲馬賊老人勒索就多啫，闖門掠劫喎好少噶嘛。會唔會咁大膽攻上山？會唔會聲東擊西啊？然則尋晚應該有兩家新娘上到山㗎咯，但係到而家都仲未見，會唔會真係有事啊？今日我會壓個內奸落山揾曹軍長，啲馬賊到底有咩圖謀，我自然會查得一清二楚。大哥，與其揾曹軍長，我哋咪應該派人揾計小姐翻嚟先。老闆，咩事啊？已經揾到佢兩個新娘帶緊佢上山。你哋冇事啊嘛？冇事啊！我哋都估唔到尋晚從黃土要咁犀利㗎，真係禍不單行。尋晚仲差啲俾馬賊上咗山添啊！係咧，你哋迷路嗰陣冇遇到嗰班衰人啊嘛？冇啊！我哋咩人都冇遇過啊！係啊，係啊！黃沙中都有曾做過的夢，黃土埋着約誓與情路。